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今日啦，你見到啦，我嚟到馬灣啊，做咩咧？咁啊，見到我咧手上邊咧就會有呢個 HMY 嘅 Retro Wing。咁如果有睇開我哋片嘅話咧，咁應該都知道啦。其實 Retro Wing 咧都出咗一啲時間啦。咁好多朋友咧應該都買咗咯。咁今日咧其實咧我就唔會好詳細咧去再講 Retro Wing 點用啦，而係咧佢出咗啲新嘅配件，究竟可以點樣配合我哋去影相會方便，可以再更加影得多啲唔同嘅題材，或者點樣去使用會更加好咧？咁今日咧你可以睇一睇呢條片啦。咁如果唔係好知道 Retro Wing 係啲乜或者點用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睇一睇翻上次條片先。咁今日咧，我只係會好簡單咧咁樣帶過嘅啫。喺介紹今日嘅配件之前啦，咁咧我知道相信好多朋友咧都有用一啲可調式嘅 ND 啦，咁但係咧都會發現咧出現會有十字紋嘅情況嘅喎，唔單單只係 HMY Retro Wing 呢個牌子，其實係咩牌子咧都有機會嘅。咁甚至乎啦，你因應咧唔同嘅鏡頭嘅焦段咧，都會喺唔同嘅檔次咧都會出現，唔一定係去到最盡嘅。咁今日咧呢一個嘅配件咧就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啊喺咧講今日嘅配件之前啦，都簡單講一講咧，究竟 ND 同 CPL 有咩用咯喎？咁 CPL 咧，例如好似啲水面啊，有時咧我啲光線咧打落去咧係會反光啦。CPL 咧就可以將咧呢啲反光咧就會減低啦，或者啦你影天空啦，佢哋亦都會藍啲嘅喎。咁另外啦 ND 咧，例如我想影啲水啦，好似一匹布嘅情況嘅話咧，咁佢就可以壓光啦，可以用到一個咧好長嘅曝光時間咧，令到佢咧出現呢個咧嘅效果啦。今次佢出咗啲咩新配件咧？咁啊，首先咧就係呢個磁石蓋。其實Kickstarter 嗰班朋友攞嘅時候，佢已經出咗㗎啦。咁啊，如果未有嘅，咁你大家可以買呢個蓋啦。咁佢有底面蓋嘅，咁啊一黐落去咧有磁石就會黐實咗㗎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會係一個 ND16嘅 filter 啦，同埋咧一個 ND400嘅 filter。咁佢哋咧都係一啲磁石 filter。就咁樣吸落去就可以磁實啦。咁有咩用處咧？咁啊，同大家咧可以分享下喎。基本上咧，校到最盡會出現呢個十字紋嘅情況咧，就唔係 HMY 獨有啊，係大部分嘅一啲可調 ND 咧都會有呢個情況。咁如果你話想再加落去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延伸唔夠 ND 再加咧，基本上其他嘅 filter 咧都未必做得到。就算係可能螺旋嗰啲，你就會加到好多層落去，咁就會出現咩情況咧？有機會就會有黑角。咁而家呢個情況就係會點咧？唔會有黑角啦，亦都可以延伸落去啦，亦都唔會有十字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嘅情況咧，你會見到，例如我想咧係長曝光可以去到咧係30秒啦，影到啲水好似一匹布啊鏡面咁樣嘅時候，但係你見到咧，我將 Retro Wing 已經 set 到咧去10個 stop， 即係咧係 ND1000咧就會出現呢個十字紋啦。咁點算咧？咁例如我而家咧手上咧就會有一個 ND400嘅8.5級嘅，咁咧我就首先啦，我就將翻啦我哋呢個 Retro Wing 咧，我校翻咧去最細1.5級，我再吸翻呢個8.5級上去，有10級，你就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就已經啱啱好咧，係夠用啦。咁如果你再覺得唔夠嘅時候，可能咧去到10級呢個冚上去唔夠咧，咁你就可以咧將佢咧去調到去5級。咁啊，你就可以將嗰個快門時間咧係再較慢啲啦。咁有咩情況咧係會用到疊加嘅 ND 咧？嗱，而家咧其實基本上我手上咧有個 ND 嘅16嘅疊加啦。咁我咧係希望咧可以用到咧去10級咧嚟做影相喎。咁但係咧因為我校到最大咧，佢就會有十字紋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寧願咧校到去咧去5個 stop。咁之後咧，我就用呢一個啦，佢有4個 stop。咁我如果咁樣吸上去嘅話咧，佢就會有9個 stop 啦。或者咧，如果你再唔夠咧，你可以再加多少少，去到冇十字紋。咁基本上咧，10 stop 或者係多少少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就可以影到指定一啲嘅慢快門嘅相啦。
好啦，睇完效果咧，相信大家一定會問價錢方面啦。咁啊，ND16同埋 ND48咧，分別咧都係780蚊啦。而黑油焦呢個咧，佢就係1000蚊嘅。咁另外仲有一隻咧，就係佢係 Raffle Wing 啦，加埋黑油焦咧，呢個係800蚊嘅。咁啊，大家咧可以因應翻你自己需要咧而去選購翻啦。咁經過咗啦，我其實已經本身要用個 Raffle Wing 一段時間啦。咁啊，再今日咧去再試埋呢啲配件之後咧，咁我覺得其實真係方便咗好多。因為咧你又唔需要額外咧重新買一塊再勁啲嘅 ND， 咁同埋咧亦都可以解決咗咧會有十字紋呢個情況。咁我所以覺得好方便。咁佢除咗咧會有呢個 ND16同埋400嘅呢個磁石嘅 filter 可以加上去之外咧，其實佢仲有一隻 Black Mist 黑油焦 filter。即係如果大家咧有興趣玩黑油焦咧，都可以試下買埋呢塊去冚上去啦。咁啊，大家啦，今日睇過咧我哋嘅呢個示範分享之後啦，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